正到爆啦！呢個又香又快，記得要埋重啲芡，佢最後尾會瀉少少水嘅。大家好啊，二樓有食神啊，係咪成日都用海參嚟煲小米粥啊？今日教大家用呢個冷凍嘅海參免泡法嘅，炒一個麻辣海參。至於點樣整咯，跟我過嚟啊！首先我哋海參咧先切段，唔好切太細，有啲口感會好啲嘅，好厚肉㗎。我哋可以搭配一啲墨魚，切三角形就 OK 啦。呢個係牛頭牌嘅麻辣醬，我哋用之前將佢攪勻，油同埋料攪埋一齊，先放半碗水喺底先嚇。麻辣醬放2羹，糖放1羹，蠔油半羹，生抽2羹，呢個淡鹽生抽嚟嘅，松茸精少許。俾少少老抽，俾少少生粉，生粉1斤半，攪勻佢一陣間埋芡嘅，先撈定個汁先。首先燒滾水，放料酒、京葱、薑片，重少少嘅鹽，餵一餵啲海參先，重啲唔緊要嘅，俾啲底味佢嚇。水滾放落去，呢個過程大概餵5分鐘到。面頭有泡嘅，撇一撇佢。呢個過程係去腥同埋入一入底味俾佢嘅。最後尾1分鐘啦，我哋就可以放啲切好咗嘅墨魚落去，順便拖一拖水。記得時間唔好長，幾秒鐘就得㗎啦。佢微微有少少攣，有少少透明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一陣間仲要炒。飛完水嘅時候揀翻啲料頭，淨係留翻啲海參同埋墨魚就 OK 啦。熱鑊凍油，啷一啷個鑊，俾少少蒜、京葱、薑片，起一起個鑊先，全部變香啦，就放葱，呢個係青葱嚟嘅，再放啲線椒，呢個短時間啲。與此同時，放海參。灒1羹料酒，鑊邊灒，擰大個火，啱啱調好嘅汁，再一次攪均勻，淋落去，快速攪勻。個芡重少少都唔緊要嘅，俾紅蘿蔔。兜勻，最後尾少少花椒油，關火起鑊。海參同埋墨魚仔一齊嘅組合，我幫大家試下味道嚇。哇，好爽口啊！少少麻辣嘅口感，餸酒一流啊！有咩問題喺評論區嗰度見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